我老公成日都有時笑我，哇！你真係可以咧推住架車咁樣樣，然之後淨係一樽奶咁樣樣就走翻出嚟。佢哋個車房個門一開嘅時候就會睇到，哇！點解會可以擠爆咗個車房嘅？所以而家可以住到一個咧咁大嘅地方咧，當然對於我嚟講咧就係一個錦上添花嚟㗎啦。鍾意我嘅片嘅話，就請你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。喺上兩條片咧，我就分享咗咧，我由2022年啦就移居到嚟呢度美國 Las Vegas 拉斯維加斯，咁到而家咧都有2年半嘅時間啦。當中咧，我覺得一啲最大嘅挑戰同埋咧嘅大不同。如果咧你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睇翻呢2條片。咁今日咧我都會講多一個，而呢個咧就係空間。好明顯呢個就唔係一個大挑戰啦，呢個係一個好處，係咪？我哋移居去外地嘅時候，其中我哋最想要嘅就係空間。咁一陣間我都會講下咧呢個體會究竟係點樣完善咗我嘅生活啦，同埋其實最緊要係點樣完善呢我睇嘢嘅角度。啦，咁我哋初嚟到咧，咁當然就未買樓啦，咁我哋都係租屋先嘅。咁我哋咧就租一啲叫 apartment， 咁其實就係同香港我哋嘅大廈裏邊嘅其中一戶咁樣樣咧係好似，不過我哋香港咧就叫做 flat， 因為比較英式就叫 flat。咁我哋咧租嘅地方咧就大概1200尺啦，咁就亦都係一個比較安全嘅地區，咁亦都有我哋叫做 gated community， 咁就係有閘嘅，咁都係2房啦，咁有2個廁所啊，亦都有露台啊 balcony 啊咁樣樣，咁亦都有車房嘅。咁其實咁大嘅地方有咁多嘢咧，都係咧1800蚊美金，其實圍翻咧都係14,000蚊港紙嘅啫。咁大概咧喺度年半左右咧，我哋就最終買咗屋啦，我哋就叫做 home。咁即係我而家住緊呢度啦，咁就有3房啦，咁亦都有2個廁所啦，亦都有 backyard 啦，有2個車房啦，咁其實1600尺到啦，咁就圍翻都係40幾萬美金，其實都係300幾萬港紙嘅咋。咁所以喺度住咧嘅居住環境咧就一定係好好多噶啦，喺空間上啦，我哋亦都唔需要俾咁多嘅錢啦。尤其是有 baby 嘅話咧，咁佢又可以喺 backyard 度咧通屋就咁樣，絕對咧就係非常之理想嘅。其實喺度住咧都不禁咧會令我去回想翻咧自己過去嘅喺香港，其實大部分嘅時間都係住一個好狹窄嘅環境，即係除非你係非常之富裕嘅啫，咁否則咧都係住喺呢啲幾百尺嘅，可以係公屋又好，私人屋宇都好，其實都係比較狹窄嘅環境。而喺呢度咧係完全相反嘅，所有嘢咧都係多，我哋叫 access， 同埋咧係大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唔單止就係地大啦，啲屋大啦，其實你諗下食嘢都係咁啊！哇，啲份量大，有時你見到咁大，其實都唔想食噶嘛。不過咧呢個都唔係重點啊，就係咧喺呢度，因為咧咁樣嘅文化咧，所有嘢都係大同埋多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好多時你會見到咧，就譬如去 Costco 啊、去 Sam's Club 啊呢啲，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哇，呢啲好大嘅巨型，都唔係超市嘅巨型嘅市場咁樣樣，其實咧都會慣咗係會買好多好大量，我哋叫做一個 in bulk。其實咧同埋有時咧，我喺側邊嘅即係鄰居咧，都會佢哋個車房個門一開嘅時候就會睇到，哇！點解會可以擠爆咗個車房嘅？係真係好多好多嘢擠滿晒嘅，咁但係我自己係好唔一樣噶嘛，係咪？喺香港生活，其實你都唔可以買咁多嘢，因為你都冇咁多地方去儲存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有時咧我去 Costco、Sam's Club 嗰啲咧，其實我啲朋友或者我老公成日都有時笑我，哇！你真係可以咧推住架車咁樣樣，然之後淨係一樽奶咁樣樣就走翻出嚟。喺呢度咧的而且確咧，哇！你入去嗰度只係買一樣嘢咧，其實覺得真係好驚訝㗎。咁但係其實當中咧，我哋都再睇到啊，原來咧唔同嘅文化咧，真係會咧養育唔同嘅我哋。咁除咗咧喺心理上咧，即係覺得喺呢度係好富足之外啦，咁當然咧喺呢度有好多實際嘅條件咧，都令我覺得哇，原來我哋香港人其實真係應該值得更加多。可能咧我哋以前喺香港話真係要見到一覽無際嘅天空，可能你真係去到要譬如可能要去西貢啦，真係遠離城市多少少係咪你先至會睇到？咁而且咧，亦都因為呢度地大咧，譬如咧你要去打網球啊，咁我記得以前喺香港，哇！你想打網球，你真係唔一早 book 定你就唔使諗啦，你仲要同啲 tennis coach 同埋爭餐死。喺呢度咧，基本上咧你就攞住2個球拍，然之後咧就咁行入去，咁你就有得打噶啦。
我都記得咧喺呢度住咗段時間，第一次翻香港嘅時候咧，當我咧坐住架車咧，由機場出翻去咧九龍嗰度嘅時候咧，我會見到哇，原來我嗰個嘅 visual 即係個視覺咧，係一時間咧處理唔到，因為其實有好多嘢發生緊，即係除咗有好多人啦，有好多個樓宇、好多嘅顏色咁樣咧，哇！原來我哋係一路咧都處喺一個就係我哋成日所講一個好煩囂啦、好繁忙嘅一個環境之中。而呢度 coffee shop 都係咧非常之大嘅，都唔需要擔心會唔會有好多人啊。咁其實我哋會基本上咧坐幾耐都得嘅。嗱，總括嚟講咧，喺 Vegas 嘅呢2年幾咧，當然咧有好多文化嘅差異啦、衝擊啦，自己咧都需要好多時間咧去適應嘅。咁當中咧又係有好嘅一面啦，有唔好嘅一面啦。咁而咧最終咧，我發現咗咧，其實咧有一個嘅體會咧，都同我嘅工作咧係好有關係嘅。嗱，我哋成日咧做運動做 training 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講啊 ，If it doesn't challenge you, it doesn't change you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佢咧挑戰唔到你嘅話咧，佢亦都改變唔到你啊。另外咧就係 sore today, strong tomorrow。即係話咧，今日咧可能做完運動咧就會比較酸軟，但係咧你就肯定聽日咧係會強壯一啲。而我咧作為咧港人啦，喺外地居住咧，其實最終咧都會覺得好自豪嘅，因為我哋咧喺香港個競爭咁大啦，同埋一個咁狹窄嘅環境。如果咧我哋都生存得到咧，其實咧我哋都好有 potential， 好有一個潛力咧去 thrive， 即係咧我成日都講要反彈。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就分享到呢度啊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睇下我一個 video 咧，就係講下點樣咧喺高壓中咧存活並且反彈起嚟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喺下一個嘅 video 再見啦！